婆，你睇緊咩相啊？我個仔阿明，好耐冇見到佢啦。佢好精神啊！小蘭姐，小蘭姐，陳婆婆點解成日睇住張相喊？佢個仔真係咁忙？其實婆婆入嚟第3年，佢個仔已經走咗，係癌症急性。臨終前佢特登吩咐我哋唔好同婆婆講，話怕佢受唔住，叫我哋話佢去咗好遠嘅地方做嘢，香港搵食難，每個月會寄錢返嚟，佢留咗筆保險金夠俾院費。咁婆婆每月收到錢就以為係個仔寄嚟，佢成日問點解佢唔打電話俾我，點解佢唔嚟睇我，有時半夜喊到自己瞓着，我哋勸唔住，又唔敢講真相，怕佢一聽就撐唔住。7年，等咗7年。AI 影相修復，一鍵還原，色彩增強。我係阿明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婆婆，你個仔寄條片俾你，你睇下。阿媽，我而家喺斐濟做緊嘢啊，我好開心啊，呢度好靚啊，但係呢排工作好忙，我唔方便打電話啊，等我得閒嘅時候返嚟睇你。喂，阿樂，你知唔知陳婆婆睇完你條片之後，開心到喊出嚟，佢成晚都笑住咁瞓着，同埋咧，佢話下星期係佢生日，記得買紅雞蛋俾佢。佢仲話不如你哋義工都一齊嚟。咁就好啦，咁我哋就星期6買大蛋糕過去。小蘭姐，我哋準備好晒幫婆婆佢慶祝生日。阿樂，陳婆婆今朝走咗。咩話？今朝我去叫佢起身嘅時候，佢個樣好似好滿足咁樣，然後捉住我隻手。記得食紅雞蛋啊！我呃咗佢。唔好咁講，你俾咗佢一個好夢，佢等咗7年，等一個仔嘅消息，你俾咗佢，佢帶住笑容走，已經係最好嘅結局嚟㗎啦。